呢道菜啊，基本上而家冇咩酒樓喺度做噶啦。今日啦，我哋就攞一條粟米同大家分享一個比較經典嘅一道老菜。咁樣做出嚟啊，唔單止非常之好食啦，同時營養都係非常之豐富嘅。接落嚟就跟住我嘅視頻一齊嚟睇下啦。首先啦，我哋準備一條新鮮嘅甜粟米啦，同埋半個左右嘅雞胸肉。呢個粟米啊，一定要夠新鮮嘅。新鮮嘅粟米，佢嘅粟米味會更加之濃郁啦，同埋食起嚟又更加之香甜啲嘅。如果係隔咗幾夜嘅粟米啊，佢嘅香味基本上都係流失晒嘅啦，食起嚟冇聞冇味。我哋將呢個粟米啊簡單咁清洗乾淨之後，跟住啦再準備一個蔗刨啦，或者係瓜刨啦。如果刀冇嘅情況下，我哋直接攞刀嚟劈都可以嘅。跟住落嚟，我哋攞個蔗刨啦，將佢劈成薄片，就好似視頻咁樣就可以啦。呢道菜啊，我哋準備一條大嘅粟米啦，或者如果係人多啲嘅，我哋準備2條，基本上都足夠晒嘅啦。我哋就好似視頻咁樣，將佢慢慢嘅劈成薄片啦，唔使急嘅，慢慢嚟。到最後，我哋再攞個時間嚟，將佢嘅胚芽啦，將佢刮落嚟。呢個胚芽佢嘅營養價值啊係非常高嘅，我哋唔好浪費。我哋將呢個粟米全部處理乾淨之後，就好似視頻咁樣就可以啦。跟住啦，我哋先將呢個粟米啊先放開一邊備用。跟住下一步，我哋準備適量嘅雞胸啦。呢個雞胸啊，我哋將佢簡單咁清洗乾淨之後，然之後啦，先將佢改刀切成薄片。切開咗之後，我哋再將佢改刀切成長條，就好似視頻咁樣咁粗咁大就可以㗎喇。最後我哋再將佢改刀切成比較細啲嘅雞丁，唔好切得太粗啊，最好係細粒少少嘅，就跟視頻咁樣就可以啦。添加適量嘅雞丁啦，佢嘅口感啊同埋營養會更加之豐富啲嘅。我哋將佢全部切好晒之後，大家可以睇下嘅，就好似咁樣就可以嘅啦。跟住啦，我哋先將呢個雞丁先裝起嚟備用。然之後下一步，我哋就準備一小塊嘅生薑啦，將佢清洗乾淨之後，再將佢直接嘅切碎就可以啦。跟住我哋就準備少許嘅小蔥啦，我哋直接嘅將佢切成蔥段就可以。然之後同埋呢個生薑裝埋一齊。下一步再添加少許嘅清水入嚟，再攞手嚟將佢揸下，將佢出力咁揸一陣，將入邊嘅薑蔥嘅味道揸出嚟。揸出咗味之後啦，我哋先將佢放開一邊備用。跟住下一步，我哋開始將呢個雞丁簡單嘅調味一下，先加入少許嘅鹽啦，同埋少許嘅胡椒粉。最後再添加適量嘅生粉入嚟，然之後啦，我哋再俾少少嘅蔥薑水啦。呢個蔥薑水我哋要少量多次嘅進行添加，一般添加2次就得啦。跟住我哋攞手嚟將佢揸下，將入邊嘅所有調料啦，同埋呢個雞丁充分咁撈勻。我哋添加適量嘅蔥薑水啦，去等呢個雞丁吸收水分，更加之嫩滑嘅，而且仲可以去除嗰個雞丁嘅腥味。我哋將佢揸勻咗之後，跟住啦，再添加少許嘅蔥薑水入嚟，然之後再繼續將佢揸下。咁樣做出嚟呢個雞丁就非常之嫩滑又好食嘅，而且基本冇咩腥味嘅。我哋將佢再次揸勻咗之後，跟住開始加入少許嘅油入嚟，然之後再繼續將佢撈幾下，將佢撈勻咗之後就可以啦。跟住我哋先將佢放開一邊備用。然之後下一步，我哋準備啲其他嘅材料啦，先準備少許嘅韭黃。呢個韭黃唔使好多嘅，1小隻就可以啦。將佢清洗乾淨之後，跟住切成大概1公分左右嘅小段啦。
超細之後，我哋先將佢先裝起嚟備用。跟住下一步，我哋再準備1、2個新鮮嘅雞蛋啦。我哋將呢個雞蛋打落個碗入邊。呢個時候唔使調味嘅，我哋直接攞筷子嚟將佢打散。我哋將呢個雞蛋打散咗之後，先將佢放喺入邊備用。跟住我哋再準備一個碗仔啦，加入多啲嘅生粉入嚟。最後我哋再加入少許嘅清水啦，攞個匙羹將佢攪勻咗之後備用。跟住下一步，我哋將呢個處理好嘅粟米啦，加入適量嘅滾水入嚟。跟住我哋再將呢個粟米同埋清水倒落個鑊頭入邊。然之後我哋開火將佢先煮個大概2、3分鐘，等呢個湯水啦同埋粟米嘅味道充分咁融合喺一齊。2、3分鐘之後，我哋開始調味，先加入少許嘅鹽啦，同埋少許嘅白糖就可以啦。呢道菜其他調料就唔使啦，簡簡單單啲就可以噶啦。跟住下一步，我哋就將醃製好嘅雞丁啦放入嚟，落咗鑊之後，我哋將佢迅速咁打散，等啲雞丁可以充分咁受熱啦，同埋成熟。將呢個雞丁打散咗之後，我哋開始進入下一步，我哋開始加入適量嘅生粉水入嚟。呢個生粉水我哋慢慢咁加入嚟，一邊攪拌啦，一邊加入嚟。咁樣嘅話，可以等啲生粉水可以迅速咁化開嘅。最後我哋將呢個湯水調成大概視頻咁樣，好似一個粥水嘅狀態就可以嘅啦。跟住下一步，我哋將呢個韭黃加入嚟，將佢攪勻。呢個韭黃落咗鑊之後就唔使好耐嘅啦，因為佢係非常之容易熟嘅。我哋將韭黃攪勻咗之後，跟住下一步將呢個蛋液加入嚟，落鑊嗰陣時輕輕咁將佢攪下，咁樣嘅話呢個蛋花就出嚟啦。再次攪勻咗之後，跟住我哋就加入少許嘅油啦，少許就可以啦。再輕輕咁將佢攪勻咗之後，我哋就可以出鑊噶啦。就係咁啦，呢一道非常之營養啦，同埋又可口嘅粟米羹啦，我哋就做好啦。最後我哋將佢出鑊裝盤啦，就可以噶啦。咁樣做出嚟呢個粟米羹稠而不膩，而且順滑得嚟又清甜。入邊添加啦粟米啦同埋雞胸嘅，清淡得嚟又不油膩。最關鍵嘅係好食嘅同時，營養都係非常之豐富嘅。如果你哋都中意呢個粟米羹嘅，咁就不妨收藏起嚟，下次喺屋企都試一試。好啦，本期視頻就到呢度，中意嘅不妨點讚、關注同埋收藏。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